大家好啊！又係我日歌嘅節目時間啦。咁今日萬聖節，我就多咗個花名啦。我係妥瑞 Angus，係啦。咁咧，我唔係呢啲唔係我扮鬼扮馬，因為後邊啲觀眾想跟你太過熱情啊。我就以為咧有啲鬼啊、幽靈啊、木乃伊啊、喪屍對我放光啊，所以咁樣俾啲回應佢啦。好啦，咁咧喺大家喺地鐵站嗰度，係咪行緊街，見到一條友喺度，咁樣啦，咁大家會點樣啊？哇！表面上就阿生你冇嘢啊嘛，咁隔離嗰位有條友暗馬底就話：哇！呢條撚樣騎騎嚟嚟，古古怪怪咁，狗嚟㗎！喂阿 Sir。喂，幫手插咗翻佢啦，逼佢老母閪入去情山啦！咁啱俾我聽到喎，之後話：哇，阿老細你真係有眼光啊！我哋啲狗好有市場㗎喎，咁你想要一啲熱情到極嘅西施狗啊，忠心耿耿嘅柴犬啦，定係我呢啲少少高檔嘅樹標啊？哇！呢條友真係騎騎嚟嚟嘅喎，真係早走早著啦，遲走真係瞓唔着啊！我話係啊，小心啲啊，唔好令我發功，你發功你真係玩完㗎啦！好啦，咁喺一個萬聖節當日啦，咁嗰啲咁樣，就 OK 喎，因為啲人喺萬聖節今日個個都打扮到特別打扮得騎騎嚟古古怪怪，唔騎嚟唔古怪咧，就當日就唔正常嘅。咁啲朋友仔就過嚟問我啦，哇！阿師兄，你嗰個妝特效妝花咗幾多錢去化？冇3幾千都有3幾百啦。你揾個大陸嘅化妝師落嚟化，都起碼3幾嚿啦，係咪？我話。喂，你真係識貨啦，老細！我呢個贏在寫精錢啦，我老母知我出嚟嗰下已經有㗎啦，跟呢個裝內置㗎，30幾年啦。咁樣啦，喺一個嘅萬聖節裏邊嘅節目，重頭戲係咩啊？Trick or treat啊！唔派糖就掃你個場。咁我當然咁嘅日子，加上我呢個有一個與生俱來嘅搗蛋嘅優勢，我梗大派用場啦！今日係咪？就叮當之後 trick or treat 派台就去，之後咁啊，其實唔好意思啊，老細，我係咩嘅？我知㗎啦，老細，阿兄弟成包糖俾你攞走，唔好阻住晒。多謝你啊，多謝啊！其實我就唔係好食糖嘅，見到阿六嗰個屋主就懟咗成包糖、成紮朱古力俾我，結果點樣啊？咪走落去樓下嗰度派俾啲靚仔靚妹咯。咁跟住啦，因為我自己本身我做維修㗎嘛。咁喺尋晚咧，我已經上咗個樓層嗰度已經見住 No candy, do not disturb， 冇糖派啊！請勿騷擾。咁就咧，咁樣結果我係做師傅噶嘛，咁我咁啱有啲要上，咁啱我要去出邊嗰度維修喎。咁我點樣做啊？咁我咪特登去搬晒啲架撐上去咯。咪特登將盞燈拆落嚟，慢慢整咯。之後佢喺度整，咁啊大聲去嗌啦。就因為我都知道咧，佢一定係打落保安山度投訴我嘅，所以我將我孭住嘅 walkie talkie 咧扭到最大聲。跟住結果點啊？唔到2分鐘咋？咁就咧，人哋嗰聲就 control call 工程部。跟住我話係收到。
你梗係邊個位置啊？咁我梗係答佢啦。有個客打嚟投訴喎，有人喺度大嗌喎，人哋已經貼咗張紙話請勿騷擾我，係啊，我都冇騷擾佢，冇喎，咁我梗係直贊得咁樣有啲聲冇計㗎啦，計咗我3分鐘我就收埋尾走人㗎啦。之後點知個屋主真係開門喎，之後話得啦，師傅，呢度唔好做，呢度5嚿水，攞去買嘢食買糖乜嘢都得，唔好阻住休息啦。我話唔好意思啊，老闆，唔好意思，俾我埋尾啦。我3分鐘內我乜都搞掂晒走㗎啦。跟住結果咧，嗰個住客咧就直情多將5嚿水咧就塞我架車嗰度，佢話唔好啊，公司唔收得打賞㗎。就結果點樣啊？我就將人哋將2張5嚿水塞我嘅工具車嗰度，將我架工具車咧就推過去架 lift 嗰度，撳個 G 字，即係意味住咁嘅環境，即係焗我要走啦。咁我袋住啲架撐，咁啊焗住要離開啦。咁規矩上邊，我唔可以收啲客嘅打賞㗎嘛。咁同我啲主任講啦，喂，個住客忽咗哭喎，舉咗一叉嘢過嚟，咁我點啊？唔好意思啊，我而家做緊啲獨事，唔緊要，玩得開心啲啊，係。咁之後咧點樣啊？喂，嗰保安主任話：喂，唔好玩啦，一叉嘢攞去食咗佢啦，唔好搞我哋，走。咁我焗住咪袋住1000蚊咯，咁咪客人攞去買宵夜食咯，1000蚊夠我食成個月宵夜啦，老細真係。好啦，咁每一年嘅 Halloween 嗰2個主題公園都會搞一啲 Halloween 嘅特備節目㗎嘛，即係有啲鬼屋啊，俾鬼嚇啊 whatever 啦，點樣啦？咁咧，我見嗰個當日咧，我有個早前咧已經玩咗啦，嗰啲舊嘅女同事啦，咁啊打扮得比較型格啦，咁啊就入去同我一齊去玩啊嘛。咁我呢啲咧，咁啊入去玩個鬼屋嘅，好似都要攞優惠價都230幾蚊嘅。咁我入去玩啦，冇問題啦。咁入去個個都係目標係想當日俾鬼砸嘅啫，俾人嚇嘅啫。咁我呢嘅已經與生俱來係個搗蛋王嘅內置搗蛋王嚟㗎啦嘛。咁我點啊？入到鬼屋嗰度，即係人哋嗰啲扮鬼嘅人出咗咁樣，個梗嚇到雞飛狗走啦，同埋有啲喺嗰啲氣噴出嚟啊，有一啲咧喺個有啲度彈出嚟，嗰啲吹氣公仔彈出嚟，點樣做啊？啲鬼衝入馬路上鬥嚇咯，爭啲拳頭咯，跟住啦，咁有啲吹氣公仔彈嚟一個批就彈翻走去咯。跟住結果點啊？因為佢規矩話唔可以話踢嗰啲嘅道具啊，唔可以毆打工作人員咁樣㗎嘛，只可以行嘅啫嘛。我全部做齊咯，因為我覺得有啲機關有啲嘢彈出嚟就敲下，咁樣踢下咁樣啦。結果點樣做？結果點啊？有啲嘅保安員咧，咁咪原來嘅保安喺啲特別通道走入嚟同我講：阿郭學生啊，喂，你唔可以亂咁踢嗰啲道具啊！見到你櫃度睇到㗎，有啲咁樣打啲道具啊，入批贊，你出翻嚟，我同我職員出翻去啦，我職員講：喂，阿老細，我未玩完㗎喎，就2個鬼屋要玩喎，佢因為你違咗規啦，唔能夠再俾你落去啦。咁樣結果點啊？200幾蚊冇咗啦。咁我呢個破財證變咗咩證啊？破財證啊，陰公。係唔好意思啊，因為佢觀塘海濱嗰度咧，俾隊 band 咧已經 cover 晒我啲聲啦。咁於是乎咧，我就轉場啊，行遠咗啦。不過都應該係聽到啲音樂嘅。咁啊，繼續我哋嘅棟篤笑啦。咁咧，咁喺萬聖節，大家都扮好多啲怪物啦，係咪？科學怪人啊、木乃伊啊咁樣。其實啲鬼都最驚咪見光啊嘛。點解啊？見光死啊嘛，鬼係咪？咁我哋呢啲
就係本身已經係有一個主動破壞嘅內在基因已經植咗喺裏邊。咁我哋最驚咩啊？最驚嘅寧靜嘅地方啦。即係譬如我哋之前喺參加嗰啲樂隊演出嘅，即係嗰啲 orchestra 嘅 show 咁樣啦，裏邊點啊？好靜㗎。咁我呢啲嘅內在嘅破壞氣又曳曳咯喎，又發作咯喎，我就咁樣啦，冇計㗎，與生俱來冇辦法㗎。咁樣點樣啊？有一個聽眾就 kick this fuck guy out because he doesn't respect the orchestra。咁我即都好有禮貌請佢出去啦，係咪？佢條撚樣以為我唔識英文啊！唉，佢就唔好彩啦。結果點樣做？佢呢啲3個鐘頭嘅音樂演奏嗰啲嘅 orchestra， 中間有休息㗎嘛，咪行翻去玩佢咯。點啊？係咪？你講咩啊？佢就係咁同我講英文咯。我唔識聽英文喎，咪講 What you say？ 之後佢話唔好講英文，呢度香港，唔好講英文，講中文。跟住佢又驚咯喎，佢驚咧，佢就走咯喎。我話係啊，你再，我係你走啊！你佢驚到開始騰咯喎，因為佢哋呢啲白到文不與兵鬥噶嘛，係咪先？秀才不與兵鬥啊嘛，咁佢走咗咯喎，還咗追咗出去喎，噬佢咯。嘅個啲樂手咧，個個都望住我喎，跟住我轉翻個頭對住幾個靚女樂手，即時斯文咗咯喎。咁啊解釋啦，咁樣傾，大家都有傾有講啦。因為自己都本身都有啲音樂底噶嘛，咁樣結果點樣做啊？嗰啲其中2個啲靚女嗰啲嘅室樂隊隊員啊，問我抄咗牌啊，同佢一齊飲酒食飯啊，爽爆咧！咁跟住啦，第2樣嘢咯喎，咁啊木乃伊通常咁嘅樣行噶嘛，包住晒噶嘛，咁其實我都真係叫做。咁啊，結果點啊？好啦，唔使化妝啦，與生俱來已經做到啦。其實我真係想揾個2個角色最勁打木乃伊嘅 Marco Rossi 同埋 Phil Journey 過嚟幫我撐筆帶咯。咁跟住啦，我就去咗個活動啦。人哋個個白鬼白馬，走去參加嗰度嘅萬聖節嘅表演啊，當中有啲評審㗎嘛。咁我之後咧，咁我最終咁啊諗住想博啲評審開心攞俾獎啊，點知我又參與埋一份，點知最終攞冠軍邊個？我攞咗冠軍喎，因為嗰啲評審話我演嘅角色黐足晒啊，中途冇斷啊，冇甩啊，我心諗我頂你個肺啊，點知幾想甩過個角色啊，真係咁樣啦。咁樣其實萬聖節對我哋嚟講係有啲咩咧？對我哋嚟講咧係一個最自由奔放嘅一日啊！因為個個慶祝萬聖節都想打扮噶嘛，白鬼白馬噶嘛，人哋要揾特效化妝師啊，買定嗰啲嘅衫啊，咁樣噶嘛。我哋唔使㗎，實打實嘅與生俱來㗎，真係。咁樣去到最後啦，當你喺今後嘅萬聖節，咁大家喺街嗰度見到一個反白眼啦，咁樣咧，唔使擔心㗎。其實佢唔係白鬼白馬，分就係我哋啲同類嚟㗎。因為咧，佢亦都享受緊佢最自由自在、最自由奔放嘅一日啊！咁我呢個萬聖節嘅分享棟篤笑就到呢度啦。咁如果大家中意嘅話咧，就麻煩大家咧就 subscribe 我呢個 YouTube channel 啦。咁除此之外咧，我呢個 YouTube channel 咧亦都有介紹嗰啲其他啲資訊啊，或者我呢啲嘅周圍去遊覽啲景點都會同大家分享嘅。咁我呢集嘅萬聖節棟篤笑嘅節目咁啊到呢度啦。咁就多謝晒大家收睇，拜拜。